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咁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港版正美揸過贏過冠軍嘅量產版 YR4M Yokomo 嘅13位嘅朋友老人家借出嚟嘅嚇，即刻同大家開始。咁咧，而家望落呢架車咧，我都曾經買過啊，原係95年啦，咁亦都即係話咧，已經距離30年。嗰陣時我最記得咧就係呢啲幼嘅油壓筒啦，我其實咧都好似仲喺我嘅零件盒裡面嘅，咁其實可以攞翻出嚟嘅，但係其他嘅車咧我就冇完全咧保存得好好。咁咧當時咧26,800日元。咁我又唔知道，好似係1700到啦。如果港幣嘅話，唔知有冇搞錯到啦。咁如果你哋有買過嘅，或者記得個價錢嘅，都可以喺度報下價，講當時究竟點樣買到呢架車啊？我就應該喺廣華街度買。咁當時咧2萬幾日元咧，現在咧都有炒價嘅。喺網上揾到咧，唔係好離譜啫嚇，1倍價錢到啦，同我嗰陣時買。咁但係咧好似冇我而家手頭呢盒咁新喎。嗱，同田宮差唔多咧嚇。其實 Yokomo 咧都係用一個870C 嘅頭尾波箱咧改呢架車出嚟嘅。咁我唔知道你有冇留意呢啲嘢啦嚇。咁如果改咗個車出嚟咧，嗰個陣咧又要短啲嘅，即係前後軸佢要短啲咧，嗰條尾嘅狗骨咧，或者佢個曲軸咧又向前略少少。咁呢架應該唔係第一架咧 Yokomo 將佢嘅爛路車咧改成一個平路車㗎啦，已經係比較後期啦。咁如果你見到嘅話咧，你留意到佢已經變咗幼油壓啦，跟住咧上面咧仲有一支彈弓頂住嘅。咁呢啲新嘅架構咧就應該係Yokomo出 Touring Car 比較後期都成熟嘅一架啦嚇。咁佢咧就係贏咗呢個比賽嘅嚇。咁當時咧就有呢個咁嘅比賽啦嚇，咁佢就已經成為一個優勝選手啊95年。咁啊捧埋杯，咁啊即刻跟住買呢架車。我當時咧應該咧好多人都買咗啊，唔知係唔係啦嚇。如果買咗嘅話，多啲留言啦嚇。咁咧 Yokomo 自己本身都會出一啲車殼嘅，俾呢啲 Touring Car 嘅。咁嗰陣時我好似咧就又有買過呢啲殼，亦都有買過其他田宮嘅殼擠落去啦，亦都有個 F50嘅。我唔知你有冇記得咧？嗰陣時有 F50咧，我嚟吸落去啦嚇。嗰陣時咧真係千祈唔好笑我就攞咗呢架車咧喺呢個大埔工業村嗰度同幾位朋友玩嘅。咁如果幾位朋友係即係仲記得嘅，咁啊可以最好啦嚇。咁當然咧，如果擠呢架車去大埔工業村玩嘅話咧，笪地即係嗰個車底就花晒。我記得我校到咧已經校5mm 車高啦，咁其實都仲未夠。我記得有一次咧我睇佢嘅 setting 咧，個車頭咧係會高過車尾少少嘅。咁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咧港版正美喺某啲比賽嘅時候咧，佢會 set 到個車頭高啲，但係嗰個版本好似係呢個版本嘅之前嘅。咁而家我都唔好講咁多啦，打開呢架95年嚇30年前嘅車。咁呢本應該咧係當時係有說明書嘅嚇，當時都唔興 download 嘅嚇。有碌拎俾嘅，原來我都唔記得啊。佢嘅 offset 比較出嘅。即係佢唔係0度 offset 嘅，佢唔知1、2度 offset 嘅，即係出咗少少，有幾 mm 出嚟。咁所以佢下搖臂咧，即係個搖臂咧唔係最長。咁仲有個盒一陣打開，咦原來有俾油壓油嘅，俾咗幾多度咧？30 WT， 咁啊用美製嘅，其實佢都可以用翻日本嗰個制度嘅，即係30 WT 咁，約莫咧就係未到400度油嘅。咁我相信最得意嘅咧就係呢一包啦嚇，有4支幼身嘅油壓匿咗喺度。
咁但係好可惜佢包住，咁啊呢個角度睇，咁大家都好過冇得睇啊嚇。咁啊嗰隻油壓咧頂頭咧係有啲3mm 嘅螺絲瓦嘅，咁呢個直接擰落去嗰啲波頭嗰度咧就成為一邊嘅支撐啦。咁啊好好喎，其實你唔好諗住佢幼喎，佢成日頂同埋底都可以擰開。咁就係真係一支好完善嘅油壓嚟嘅，唯獨是咧嗰啲油壓拍咧，好似就唔係好似我哋而家嗰啲白色嗰啲蠟。咁呢個角度咧，亦都見到嗰啲下嘅搖臂啦，呢個係車頭嘅下搖臂，你睇嗰個窿幾大個，係俾個 C 座嘅。嗰陣時嘅 C 座咧，上面係短啲，下面係長啲嘅，盡量令到咧個前面嘅嗰個下搖臂咧係長啲嘅，咁後面嘅下搖臂咧係略前嘅，即係佢會斜向前面嘅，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因為要就翻touring car 嘅軸距啦嚇。咁呢度咧你見到約莫啦嚇，佢雖然係 H 型，但係打斜咗嘅 H 型嘅後臂嚟嘅，雖然有啲嘢遮住添啊，大家見到啦嚇。咁呢度有塊碳板咧，應該係車尾嗰度嗰塊油壓板前面仲有多一塊呢個板嘅，好似咧就愛嚟有兩個窿啦，嗰兩個窿咧就係扣住其中一啲波頭，愛嚟扣住上搖臂後面嘅上搖臂。咁我希望呢個角度見到咧前後嘅油壓板啊，嗱前面油壓板比較矮啲啦，後面油壓板遮住咗咧就比較高啲。咁佢哋支撐嘅辦法咧，都係喺下面度擰實嘅。我記得只係兩粒螺絲嘅啫，下面兩粒螺絲咧就扣住佢。因為咧，如果你玩過870C咧，嗰個波箱啦，金屬波箱啦，就係喺下面兩粒擰實，跟住咧就算嗰兩支油壓幾大撐得幾行都好咧，應該都冇問題嘅嚇。咁呢個角度應該見到個 C 座啊，呢個其中一個車頭嘅 C 座啦嚇。咁下面幾長，上面係短啲嘅。咁95年我相信 Yokomo 都摸到客路喜歡啲乜嘢啊？例如呢個波箱咧，本來個冚咧好多時候都係象牙白色嘅，咁但係佢95年咧，佢要俾手黑色啊！呢個就係車頭嘅波箱冚啊，當然係膠啦 ，ABS 膠。咁佢有原裝俾咗一啲彈弓嘅，咁但係我記得嗰陣時咧有紅黃藍3種顏色嘅彈弓買嘅 option。咁但係再揾其他咧就冇啦，所以咧其實依樣嘢咧令到幼身油壓係冇咁受歡迎嘅。後來因為咧就換彈弓嘅選擇唔多。咁呢度亦都見到好多波頭咯。我相信你如果玩過 Yokomo 嘅，即係嗰個年代 Yokomo 嗰啲車嘅嗰啲波頭咧係維持咗好多年嘅。咁仲有啲波子啦。嗱，講咗咁耐，冇理由唔俾大家睇下塊底板。呢塊底板幾纖幼，裡面幾偷輕咗幾多。咁但係咧，佢好得意喎，佢有啲電咧前啲，有啲電後啲喎。咁嗰陣時真係6粒電啦。點解會咁做咧？照計咧就係因為其中一邊咧就有個摩打嘅。咁而家望下先，係啦，呢度咧應該有個摩打喺依啲位置。咁所以咧入邊有一邊電咧要前啲。咁個摩打唔單止係個摩打咧，仲有啲齒輪啊咁啊，所以阻住某啲位，令到咧有啲電要前啲，有啲電要後啲。咁嗰陣時咧就唔好話而家咁咧，將啲嘢推到好前啊，變咗5:5嘅重量分佈嘅。嗰陣時仲係覺得後面要重啲嘅。咁尤其是870C嗰個安排咧，就係個摩打盡量近翻個尾嘅。雖然佢都係中置摩打，但係個摩打係近翻個尾。咁佢如果咁樣改一架車出嚟咧，就再裁嗰塊底板咧，自不然就係咁樣啦。咁所以佢哋覺得，咦點解有邊電向前啲，有邊電向後啲咧？冇辦法啦，呢個就係嗰陣時嘅獨特嘅設計嚟。咁呢包嘢裏面都有啲好特別嘅嘢，例如呢個咧就係中間嗰個 pulley。呢個 pulley 咧點解咁闊嘅咧？就係咧佢沿用咗870C 嗰個闊窄嘅。咁但係嗰條皮帶咧其實係好窄嘅，咁佢而家依粒點解咁闊咧？裡面其實有單向，咁佢原來單向咁闊咧，應該都唔止一粒嘅，好似有2粒單向，咁所以咧佢可以好闊，咁你條帶咧偶然係會走左走右，咁但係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
咁亦都有佢哋嗰陣時咧係交俾豬叉你嘅，咁啊冇瓦叉95年全部豬叉。嗱，亦都唔好誤會咧，呢個皮帶頂咧係俾晒前後喎，呢個淨係俾車頭嘅啫喎，因為佢有單向。另外一個咧就應該匿咗喺邊咧？就匿咗喺呢度另一個。咁呢個咧就直接楞住嗰個大嘅減速齒嘅。咁你見到咧佢有薄啲嘅一個 pulley 帶動後面嗰條皮帶。咁呢個 pulley 同嗰個 pulley 咧嗰啲齒數應該係一樣嘅。嗱，以前嘅皮帶頂咧，通常呢個皮帶pulley 咧，通常都係少啲齒嘅，有呢個16嘅。咁經商嗰啲好似14啦，有啲係15咁啦，但係而家嗰啲好似20啊、22啊，乜都有大啲嘅。咁嗰陣時咁細咧，唔多唔少令到條皮帶咧轉動嘅時候咧冇咁暢順嘅。咁所以而家咧你見到嘅趨勢就係呢啲 pulley 係會大啲啊。嗰陣時係咁細，減速係會多啲嘅。咁我諗如果玩過 Yokomo 嘅人咧嗰陣時玩豬叉嘅都認得呢啲豬叉盤啊，佢係好多豬仔嘅。咁我覺得其實幾可靠嘅一個豬叉嚟。咁但係佢嗰兩條穿住佢嗰兩條2mm 螺絲咧係有啲轉彎嘅，唔知你記唔記得啦？好獨特嘅設計嚟。咁我而家睇真啲咧，記得翻佢雖然係承襲住870C 嘅波箱啦，嗱而家其實咧佢呢個95年嘅版本咧已經出晒膠波箱，車頭車尾都係膠波箱，個形狀係似870C 嘅金屬波箱咁，但係咧出咗膠之後咧應該係輕好多啦同埋咧由於係 Touring Car 可能個硬度已經足夠。我相信有好多人都對於呢塊二樓板係有啲興趣，因為呢塊二樓板咧唔係一塊嘅，係3塊。咁咧有一個部分咧就係鑲住個尾同埋中間個波箱，呢個部分咧就喺正中間伸到去車頭。咁但係佢都唔係完全扣住個車頭嗰個擔嘅，就要靠下面呢個咧有2個窿呢一塊咧去扣住個車頭，咁所以係3塊嘅。咁中間咧仲有啲彈弓嘅，咁睇下呢度有冇先啊？係啦，係呢度有個彈弓位咧，即係如果架車行嘅時候咧，俾油同埋收油咧，呢度咧約略係前後嘅。咁佢可以成為即係呢個彈弓咧，加埋嗰啲一啲部件咧，係可以成為調校皮帶鬆緊嘅一個部分嘅係靠佢擰前啲撐前啲，令到條皮帶緊啲嘅。咁而家你見到嗰兩條皮帶啦一條就係車頭嘅好長嘅，同埋車尾好短嘅。佢唔係而家咁 MM 兩條都一樣長度咁當時亦都唔興海綿泵把，嗰陣時係俾 ABS 泵把，但係呢個泵把都幾好嘅，應該就啱啱即係收埋咗喺個車嘅車殼裡面嘅車殼裡面，所以咧就喺外面咧應該見唔到呢個泵把我淨係記得咧佢送咗車鈴，但係唔記得咗咧原來佢送個車胎好得意喎！咦，有光頭胎。亦有紋胎，咁得意嘅，我完全唔記得，因為可能咧嗰陣時我就唔係用呢條胎玩嘅，一去到大埔工業書咧，又自不然有自己識用嘅胎啦，有好似咧嗰陣時又會有玩下海綿胎又有自己黏胎又有諗唔到，唔記得咗。咁如果我記憶冇錯嘅話咧，有紋呢條咧就應該係俾車頭用嘅。咁唔知點解車頭又要有紋？會唔會咧就係唔想咁咬咧？車尾咧就真係用翻冇紋嘅光頭車胎啦嗱，仔細啲睇咧，佢嗰陣時係有 Hot Laps 呢個 division 嘅 Yokomo 嘅一個分支公司出咗一啲車頭胎。咁唔知係咪車尾都係啦？一陣間睇埋咁亦都見到真正係 Made in Japan 嘅。咁當然而家 Rush 都應該係 Made in Japan 嘅。咁但係嗰陣時有啲咁嘅胎 Hot Laps 嘅
咁亦都揭開俾大家望下啦，裡面咧係冇網嘅，咁所以咧呢種胎咧，如果架車開得高速嘅話咧，係可以有啲膨脹嘅作用啊，因為即係拱開啊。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有啲胎係興咁做嘅，係一路行嘅時候咧會變大嘅，有轉波嘅作用啊。咁好似話後來咧就唔俾啊，冇理由話一路行一路個 diameter 即係個直徑都改變。車尾咧嗱，而家我見到車尾咧都係 hot laps 嘅光頭胎，又係 made in Japan。咁但係咩型號咧？應該睇下說明書有冇講啊。裡面有冇網咧？又係完全冇網，即係話呢種胎咧一路行嘅時候咧係可以膨脹，去到高速嘅時候咧就變咗轉二波咁。我唔知你有冇玩過類似嘅車胎，嗰陣時我記憶咧都好清楚啊。咁而嗰陣時嘅胎膽咧都係淨係用呢啲海綿嘅啫，就唔係而家嗰隻咧而家嗰啲咁先進啊。咁呢嚿海綿好似有啲變形啦嚇，撳咗落去唔彈翻出嚟。咁呢個說明書都有講呢架車究竟係個 wheelbase 係幾多？260嚇。咁由於四驅車咧唔止呢個距離嘅，咁所以你都見到啦，好多車廠啦 Yokomo 又好，田宮又好，都將佢個尾嘅狗骨咧向前傾咧，先做到呢個 wheelbase。可能我要嚟參賽用啦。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呢個車闊189啊，佢唔過190嘅，就係我哋而家嗰個玩嘅制式啦。咁所以一路呢個190mm 咧，一路到現在。咁呢度都有個證據咧，話呢盒嘢咧1995年12月之後先出嘅嚇。咁話唔定即係嚟到香港都要1996年啦嚇。咁所以我買可能真係96年先買都唔奇。咁咧，如果掛住呢架車嘅之前砌過嘅，咁望下嗰陣時啲步驟啦。佢都一樣係叫你磨靚啲底板。咁有冇叫你黐 A 膠喺邊緣咧？呢度好似冇講，冇講。咁跟住咧就係個中軸啦，中間嗰個軸咧就有單向，又有另一邊咧係有個齒輪嘅，咁但係就冇限滑啦，因為佢唔係爛路車啦。記得翻好多嘢。你睇下嗱，頭先我講嘅轉彎螺絲咧就係呢粒啦，好長嘅20mm嘅，但係咧佢點解轉彎咧？就係等你擰入去嘅時候咧有絕實嘅能力，咁唔使用螺絲膠嘅，就係因為咧佢夾硬撳到佢直翻，咁咧所以呢粒螺絲咧就已經係棘實喺裡面㗎啦，唔會咁容易出入嘅，唔會因為行嘅時候咧就鬆咗。咁但係原來嗰陣時都係仲係叫我哋用6粒波子、6粒珠仔嘅啫，每一個珠叉。95、96年，原來呢個轉向3分割嘅轉向咧都係比較老土嘅。我唔係好中意咧，佢嗰條鐵線咧係比較後面嘅棘住，咁所以咧虛位係多啲。一邊轉彎同另一邊轉彎咧角度嘅虛位咧好明顯嘅，呢個就係當時嘅唔好處啦，亦都唔可以加啤領嘅，即係上下唔可以加啤領，因為佢嗰條通咧好幼。呢個就係個二樓板嘅設計啦。呢個二樓板最頭嘅部分啦，跟住就綁住一個咁嘅架，跟住咧後面又有彈弓啦。咁你可以校依粒螺絲，依粒螺絲校依個 lock 咧，就令到呢條推杆咧，即係呢個彈弓杆咧係由長啲短啲，去調節你條前嘅皮帶嘅鬆緊。咁但係如果玩過870C 就會認得呢個波箱，就算係變咗膠，形狀係一樣嘅，上面個頂又係一樣嘅，跟住呢個摩打座又係一樣嘅。佢好似嗰陣時呢個摩打座咧，仲係用翻尾嗰隻美製，即係 Magnesium 製造嗰隻跟住膠波箱，雖然係新款，即係新嘅膠嘅，但係咧個形狀係一模一樣。仲有條罅見到咧，可以加呢個anti-roll bar，
咁呢個蓋又係一樣啦，呢個蓋係一樣。其實基本上啲嘢都冇改變到。嗰兩個珠叉咧，可能都係一樣。好，呢個角度咧就見到晒成個二樓板嘅點樣設計啦。頭先嗰個部分車頭嘅二樓板啦，跟住中間嗰塊二樓板啦，跟住最後面仲有一橛二樓板，咁要駁埋嘅，用兩粒螺絲。咁並且咧有支撐上住個車底嘅，上住喺底板上面，可以有令到架車咧有左右嘅扭動啊，但係即係前後咧就咁比較固定下。咁咧嗰啲轉向，我相信你都有留意，嗰啲轉向係好似之前爛路車嗰啲咁，所以咧佢都要加翻塊碳板，令到嗰個轉向角度咧好翻少少。咁嗰陣時都係興曲軸嘅，你睇嗰陣時啲曲軸設計同而家嗰啲有啲分別嚇。咁但係原來嚟到咧1895年已經有晒反瓦太尺，你睇下。即係上臂咧都係用反瓦太尺，好方便，同而家嘅冇乜大分別。咁用呢個角度望下個車尾嗰個懸掛系統啦，你都望到啦。嗱，嗰兩個波頭似乎咧係唔好似現在咁發達嘅，可以較微調地上啲下啲去校個 roll center。咁呢個就係當時咧其實可以做得好啲嘅地方。咁但係嗰陣時佢又唔知啲人可能唔係好熟啦，亦都唔係咁要求高啦。咁就嗰兩個窿永遠就係嗰兩個窿。嗱，呢個角度可以見到咧，嗰個油壓拍咧就唔係好似現在咁有窿仔，佢係有條罅嘅啫，一邊有條罅。咁啊，跟住其他嘢都冇乜大分別。咁但係呢種油壓咧就係冇廢嘅。咁所以咧佢係叫你即係推支芯，唔知推到邊一個距離啊？有人教 set 呢啲油壓咧係推到某個距離先好擰實個蓋嘅。咁我相信有人玩過呢啲油壓，跟住咧亦都會有嫌棄佢咧真係太過幼啦。咁啊，所以嗰個動作咧，即係嗰個避震作用咧係冇咁好嘅。咁如果呢度有啲咁嘅人咧，或者咁嘅網民咧，快啲留言講下你嘅感受或者經歷啦。嗱，嗰陣時咧，我就當然最緊張就係輕量化啦。咁你睇嗰兩支油壓，如果4支都咁幼嘅話咧，成架車都輕咗嘅，有佢嘅好處。嗱，我唔記得嗰陣時咧，原來個 servo 係要黏落，即係用雙面膠紙貼落個車嘅底板嗰度嘅。咁呢個我相信咧，亦都有啲人即係有牢騷法啊，或者有啲嫌棄呢樣嘢啊。原來呢樣嘢真係麻麻地啊！95年。點解咁講咧？因為嗰陣時我記得呢啲 servo 咧，一個二個都用啲好犀利嘅 FET servo， 咁啊 KO 嘅，尤其是好大力㗎啦已經。咁所以如果個 servo 咁大力，你用啲咁嘅辦法咧，偶然就係甩咗出嚟啦嚇。咁我而家睇翻呢個說明書咧，佢都冇講話呢兩條胎係屬於咩型號，佢淨係話有紋嗰條咧就係車頭啦，冇紋嗰條就係車尾，係咁多啦嚇。咁好快咧，呢本說明書就完咗，叫你辨認部件。咁咧我就冇買 Yokomo 嘅好多車殼。咁原來咧呢度睇翻有啲咩車殼咧，有 Toyota、有 Honda、有 BMW 325i、M3、911、R33，好多，原來都好多啊！我竟然忘記咗講咧，嗰陣時嘅4條車鈴咧，並唔係現在嘅全部一個24mm， 好似咧後尾係26mm， 前面係24mm 㗎。咁所以咧車頭同車尾胎咧亦都唔同。幾時開始變成4條一模一樣咧嚇？可能係之後啦嚇。我都希望如果網民有記憶嘅話咧，就提翻我啲記憶啦，或者講俾大家知幾時會變咗做4條都24mm咧。咁我相信有好多觀眾咧嚇，即係應該都玩過呢架車嘅，多啲留言啊，講下你嘅經歷。咁但係我諗依度咧俾到啲提示俾我哋啦。佢話咧嗰條胎係 Super Narrow P3 Radial Racing Tyres， 佢起碼有個名先啦。And wheels give quick yet stable steering。呢個串錯字啊 ！And higher top speed， 咁呢度咧話 higher top speed 就係我所講嘅，因為佢裡面係冇一啲網去包住條胎，咁所以越行咧就越大。後來咧好似咧就係唔俾呢一種
車胎比賽嘅嚇。咁有一段時間咧 Yokomo 又有啲咁嘅辦法咧，令到佢一路直路咧又會快啲。咁另外佢嗰個二樓版嘅設計咧，佢就叫做咩咧？佢話一個 direct belt drive system doesn't need tension 啊，bringing power loss to a new low。咁其實咧我就覺得佢只係用個二樓版做咗嗰個belt tension 啫啊，就冇用嗰個另額外嘅帶頂。咁但係我記得呢架車咧，就算整好都好啦嚇，嗰條皮帶都唔係真係好暢順嘅。咁如果有觀眾咧係試過呢架車，又覺得佢條皮帶有機會跳嘅話咧，最好就喺呢度留下言啊。咁再睇翻個面頭咧，喂有嗰陣時嘅 Tekken 電變 ，OK Panasonic 嘅NIMH 電唔知係咪啦，定 NICD 呢個真係我都唔記得啦。仲有 Tekken 嘅接收，就冇講呢個係咩 servo 啊，可能係 KO 嘅都唔奇。嗱，再一次多謝13樓嘅細豆模型阿偉啦，同埋佢朋友路人甲寫出啲咁好嘅嘢。我重申一次咧，可以上翻手摸下，同埋望下，同埋同大家分享下。如果喜歡呢啲片嘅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跟住播放清單咧可以揾翻呢啲古舊模型或者新嘅模型或者其他嘅我嘅片嘅，多多支持。再見各位啊，拜拜。